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18號，我係 Anna， 去咗荃灣飲燉湯，旺角食人參雞、濃湯米線，尖沙咀食雞腸麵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喺荃灣廣場大伯街直行到尾。今日嚟試下四季湯館嘅燉湯，佢個湯呢有好多款式，同埋好養生出色。係一間平民小店，燉湯嘅款式都好多嘅。今日專登嚟試下佢62蚊嘅天宮白子千麻燉魚頭。呢個湯呢係對頭風、頭痛、頭暈特別有效。藥用嘅北芪呢又叫做黃芪，可以補氣活血，對傷口嘅愈合都有作用。淮山呢就可以健脾益胃、補肺補腎。即咁食落去呢，爽之中都帶粉。咁靚嘅杜仲呢，功效就係補肝腎同埋強筋骨。川芎呢就可以活血化瘀、行氣去風。仲落咗咁靚嘅一字骨排一齊煲。大魚頭呢同埋白子天麻呢都煲到溶爛㗎啦。仲有用長通便清熱降火、降血糖血脂嘅雪蓮果。仲有圓肉同埋紅棗等等，湯嘅味道呢都好甘甜嘅，煲得好夠火候，好清同埋冇味精。餐廳仲有多款價錢合理廚師推介嘅小菜，正宗白子魚頭可以舒緩頭痛又降血壓血脂，62蚊，真材實料，性價比高。跟住就搭港鐵去旺角 C 出口，行10分鐘左右就到達咗黐膠雞。呢間小店主要係食湯米線嘅，都有多款湯同湯魔米線嘅選擇。今日我係揀咗人參雞濃湯米線，係用火慶住嘅。人參嘅份量呢都幾多，同埋都幾大塊嘅。仲有已經煮熟咗嘅貴妃雞，佢將一細條嘅人參呢切成一片片咁放落去一齊煲嘅。質地軟腍之中呢，味道都帶甘嘅。配料呢都有啲木耳，濃湯嘅味道呢就比較鹹嘅。雞件呢滾咗好耐，但係都唔會太鹹。仲有紅棗。雞件呢都幾大嚿嘅，份量就唔係好多，都有雞味。最後呢，將啲鹹嘅濃湯呢加入米線，相當之啱味好食。價錢60蚊一碗，都算係滋補抵食。以下係今日餐廳嘅 menu， 有多款嘅小食同埋飲品，供大家作為參考。跟住再搭港鐵喺佐敦站 D 出口行15分鐘，就到咗今日要去嘅蘭香麵家。門口擺放嘅明星相呢，有金剛同小儀，仲有各式各樣麵食嘅餐牌。餐廳環境呢都算係乾潔同埋闊落。今日呢係嚟試多年前食過念念不忘嘅雞腸麵。雞腸麵呢係配咗蔥花嘅，雞腸呢個賣相依舊都係唔錯。雞腸份量都好多嘅，食落去呢都好爽口彈牙，但係呢可惜呢就唔夠肥膏，辣鹽呢就少咗雞油嘅香味。雞腸呢嘅味道呢係比較淡嘅，要點埋醬油食就比較好食。不過呢能夠做到一條條都好爽口彈牙呢，實在係好難得。對於我呢個雞腸控嚟講呢，實在係一個大滿足。但係同昔日呢有雞油嘅雞腸比較呢，實在有啲遜色。麵呢爽口之餘呢，都帶有鹼水味嘅，湯嘅味精就好濃。47蚊一碗呢，都算係抵食嘅。以下今日餐廳小食同各款粉麵、各款飯類嘅 menu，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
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